好，咁啊而家試嗰個51.8窮人三寶，就用264壓縮8bit嘅。咁啊，對焦係比1.4嘈嘅，但係對焦比1.4係快嘅。係啊，係快好多㗎。係啊，因為呢支鏡輕啊，佢喐個摩打係快好多。太近對唔焦呢個就係，所以可能 R 支鏡咧都係唔錯嘅可能，但係我呢支鏡咧就好多年前買嘅，就係應該係600蚊，係的確係一支好鏡嚟嘅。